啲主污或者喺度迫害緊信主嘅門徒。好啦，跟住祈禱。主啊，我係唔係做錯咗啊？嗰啲人真係你嘅信徒？唔通耶穌就係我哋等緊嘅救世主？因為有信徒一點樣呢嘢點樣整啊？是但我又講啦。你哋都知道耶穌做咗好多神蹟，佢幫咗好多人，又醫病又趕鬼，呢啲都證明咗佢係上帝派嚟嘅。但係咧，世人就唔信啦，仲殺埋耶穌啊，釘喺十字架上面喎。耶穌咁做咧，其實按聖經嘅預言，為世人嘅罪咧釘喺十字架上死咗嘅。但係咧，上帝咧就叫咗佢復活，耶穌就勝過咗死亡同埋罪。我哋咧都為呢件事嚟作見證。所以咧，我哋個人要悔改，叫我哋就係因基督耶穌而赦免啦。我哋要確實知道佢嘅福音。掃羅已經3日睇唔到嘢，佢唔食又唔飲水，點樣扮肚？但係咧，佢就成日都向上帝祈禱。哎呀！爬走啊，向前爬去，唔係呢邊啊，第二邊啊，係啊。哎呀！講緊自己精子標唔該。跟住。